馬利空，紅藥水，我同你都已經一齊咗一段時間，我哋有好多好開心嘅日子嘅。係，我哋有好多唔開心嘅時候。我想每日瞓醒都見到你。我瞓醒嘅時候見到你冇化妝嗰個樣咧，我先至發覺原來全世界最可愛嗰個就係你。無論你係點都好，我以後都想同你一齊行落去。嫁俾我。你好啊，同學，兩位已經好有火花。我同咗喎，我真係嗰啲咧有妖氣咯，男人好強嘅女人嚟嘅。要學雞玩報復。無聊。尋日仲起勢咁撲到。我招你皮你啊！喂，你唔覺得佢激氣嗰個樣好 Q？ 馬利空，做咩唔在？我以前都唔相信呢個世界上有好人，直到遇到你雙下巴嗰隻天使公仔。佢心裏邊應該仲有啲悲哀。係咯，傻婆嚟嘅。跟吉他你啊嘛。我哋都係陳氏小組嘛。只要我哋雙劍合璧，一定搞得掂嘅。食椒連皮啦！家明咧就話想同雙下巴天使講 sorry。我識得馬利空。會唔會係因為嗰3個字？都仲有另一個原因嘅，不過我驚你唔敢聽喎。我梗係咁聽啦，個真話就係3個字，我願意。冇咗我嘅話，你會 dry 到成地頭皮嘅喎。冇咗我，你食椒連皮添啊！我請在場咁多位幫我做個見證，我工業係真心中意 Mary Home， 我愛你，做我女朋友。好啦，我同你拍拖啦！我對你嘅愛意洶湧澎湃，成個巨浪咁樣湧埋嚟，我驚你頂唔住。我最多食椒連皮，食10隻。有話俾你聽，食椒連皮啦！我而家最中意飲嘅係水喎。I love you， 有你啲咁好嘅女朋友，有我工業嘅福氣。我哋一定會一直幸福落去嘅，直到我哋都變成老公公、老婆婆。應承過要照顧你一生一世噶嘛，無論如何都一定會做到。只要有屬於我哋兩個嘅 BB， 點辛苦我都唔驚嘅。不如 Our Place 拆手術。我養你啊！收到晒啦，傻仔。歡迎洪小姐今次乘搭工業航空，希望你一個難忘嘅旅程。總之以後斟心冇茶俾你飲嗰個，一定係呢一個女仔啊！你可唔可以應承我，無論發生啲咩事，你唔好離開我。你應承我，呢一世都要咁錫我。我應承你，呢一世都咁錫你。工業，你好浪漫㗎，多謝你為我諗咗咁多嘢。有好有日本 feel 嘅事情要做咯，我哋。咩咧？試下打到你坐喺度啦！係啊，俾你打，俾你打。公司啊，你講乜嘢？食椒連皮啦！係咪覺得好幸福咧？你生得咁可愛啊，引埋啲婆婆浪蝶翻嚟。淨係累住你一個啫。前不你問下。Today I'm all yours。太包剪揼啊！喂！咁好嘅女人，排定先都冇壞啫。覺得求婚要點先似樣？求婚就點都要有啲鋪排，冇晒起承轉合嘅。即係陣間你仲開心，仲滿足。Thank you。好啦，我願意。多謝你，多謝我咩啊？多謝你冇抌低我。你一陣間要餵我食嘢。食啦！哎呀，好想即刻同你做啊！曳曳啊 Wifey, I love you。 I love you, husband。Good night。 ！Morning Wifey，你嘅專屬 VIP 座位。我而家令你覺得更窩心、更甜蜜。同心愛嘅人一齊就得啦。我嘅答案3個字，我願意。就算我揾唔翻啲記憶都好啦，我仍然都係會愛上同一個人。我發覺我個心淨係向住你一個啫。老婆估埋泡菜個樣，好可愛啊！老婆仔佢真係可愛，我老婆真係好鬼死可愛嘅啫。咁靚仔幾時都咁可愛㗎啦！你都青靚白淨咁樣，好啦，我領養你啦！我可以有個咁有型嘅老公，真係好幸福啊！仲有一個 surprise 咧，未俾你睇。你幾時影㗎？趁你唔覺嗰陣時咯。不過頭先情急得滯，又係唔記得咗攞出嚟配合求婚。唔緊要啦，而家得我同你兩個人嘅時候睇，我都覺得好浪漫啊！去咗個新年願望啊，就係啦，無論生活幾咁艱難都好，我都希望可以同你開開心心咁過每一日。你要每一日都追求快樂。OK。